好，咁關於陰影嘅表現方式啦，咁其實我哋都有討論過，即係頭先都有講過啦，唔同嘅情緒反應啦，例如就係壓抑啦，會否認啦。然後仲有就係會逃避啦，即係你會無啦啦就係、我唔係好想再同你討論呢個話題，或者借家意就兜開啦，費事再討論落去啦。或者咧，當陰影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好多自我對話出現嘅，自我批判呢件事啦，例如係我哋會話自己啦，點解你咁廢啦？點解你咁懦弱啦？點解你咁唔成功啦？例如就係咁樣。咁去到後面咧，另外一樣嘢就係陰影咧，亦都同一個叫做投射機制有關嘅。有一句道理成日都話嘅，人哋咧其實就係自己嘅一面鏡，但係好多人咧對於呢個説話都有會質疑嘅，就係會心諗我邊度有咁差？即係你永遠都會覺得周邊喺你身邊嘅人咧，全部都去儲存，即係存在咗一堆好差、好多好差嘅人嘅。你上司好差啦，可能你啲同事好差啦，甚至乎可能你有啲好惡劣嘅朋友啦，然後你永遠都會覺得我就係一股清流，我就係出自在呢個嘅泥裡面嘅一朵荷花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呢一個世界真係我哋嘅一塊鏡，好多即係我哋好多嘢咧，都係會投射咗落去人哋嘅身上嘅。而投射機制係咩咧？就係一種心理防禦嘅機制。當我哋冇辦法接受自己嘅某啲部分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佢轉移咗去其他人身上。所以呢句話係非常之準，就係你所遇到嘅每一個人都係你嘅內在投射嚟嘅。係咪？即係例如你有時會遇到，點解我成日都會遇到呢啲人㗎？你成日都會同自己講㗎嘛，你係好 hardworking 嘅，點知你就硬係會遇到一堆咧全部唔做嘢嘅同事啦，準時收工啦，勁 hea 啦，勁冇責任心啦。明明你係好有責任心㗎嘛，你唔明點解你身邊總係會遇到冇責任心嘅事嘅，係咪？又或者你係一個時刻都會在乎人哋嘅感受嘅人，但係你成日都會覺得其他人都唔聽我講嘢嘅。都係會漠視我嘅想法嘅，佢哋唔尊重我嘅，係咪？嗱，呢啲咧，所以就係一啲咁樣嘅例子啦。講到好多時就係點講好咧？我明大家會可能有一堆覺得，即係有啲會接受唔到呢件事啦。但係咧，當我哋認真去覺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發現咧，其實人哋嘅嗰個行為，或者甚至乎係點解你會覺得人哋差咧？呢件事咧，其實本身就係我哋自己內在存在咗所謂嘅一啲偏見啦，或者存在咗所謂嘅一啲陰影啦，或者一啲限制性嘅信念咧，而令到我哋唔認同人哋嘅選擇嘅。講完少少，其實喺真係上喺宇宙裏面咧，喺世界裏面咧，其實 suppose 本身就冇分對同錯嘅。咁以前我有睇書啦，即係我成日睇啲經咧，佢哋都會話，如果我哋冇孝順嘅呢一個定義，如果我哋冇比較，咁你又何來孝順呢？你明唔明呢個意思？總係因為會有人打老母，你先至會覺得對老母好好嘅嗰啲人係孝順。但係其實呢個世界存在嘅嘢就係冇分對同錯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個仔打老母嘅屋企係發生啲咩事，所以個仔會打老母。但係你就係會一方面你認為個仔打老母就係唔啱，我哋一定要對老母好孝順，就算個老母係好惡毒嘅，就算佢係一個好差嘅阿媽，佢對我從來都冇負過母親嘅責任嘅，我都係依然地要一條徑咁樣，就係對佢好，就係要孝順佢。咁呢一啲所謂嘅條條框框啊，呢啲所謂嘅規矩咧，其實就係社會所謂嘅集體意識啦，即係佢哋加諸落去我哋身上嘅一啲限制，而令到我哋自己會有呢啲想法。但係現實世界裏面，喺宇宙嘅機制裏面，係冇二元對立㗎，係冇啱同埋冇錯㗎，因為喺唔同嘅角度去睇一件事，佢總會有唔同嘅觀點。可能我覺得老母打仔，唔係，我覺得個仔打老母係啱嘅。可能你覺得個仔打老母係錯嘅。呢個就係我哋觀點同角度唔同嘅問題咯。所以喺呢一個世界裏面，永遠都會存在住你認為係啱，但係其實佢係錯；你認為佢係錯，但係其實佢係啱。咁你又諗下，咁到底啱同錯係點樣定義出嚟？係由邊一個定義出嚟？點樣先至算係真正嘅啱同埋真正嘅錯咧？咁樣係啦，咁我哋講翻呢一度，所以咧。
如果你討厭一個人太過自戀，好可能係你壓抑緊自己嘅自信，你唔容許自己好似佢咁樣咁愛自己，所以你見到佢哋就覺得乞人憎。如果你覺得一個人好懦弱，好可能因為你嘅內心同佢一樣，而佢激發咗你內心嘅一啲被忽略咗嘅感受，所以你又好討厭佢。所以咧，當我哋討厭啦、嬲啦，一產生任何情緒嘅時候咧，好可能都係我哋嘅內心會作出咗一啲嘅反抗。當我哋冇反抗嘅，其實冇反抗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唔會覺得人哋咁樣做係有問題嘅。當我哋永遠覺得人哋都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自己裡面都係一個非常有問題嘅存在。所以大家而家可以諗下，到底你討厭嘅人有幾多咧？如果你討厭嘅人數出嚟係有萬里長城咁長咧，咁好可能你自己內心要 fix 嘅問題都係萬里長城咁長咯。